激幾好玩嘅。呢個就係兒童汽水樂園啦。咁睇到呢度，你哋可能會問：喂，啲人咧嚇甲板冇人嘅？係啦，嗰時嗰日咧就係去到羅馬，啲人就落晒船，但我哋就決定咗留喺個船上邊歇下休息。攞翻杯酒先，呢個就係泳池側邊嘅其中一個吧台有兩個。嚟到甲板中間嘅位置啦，咁就有一個室內嘅機鋪。呢個機鋪都好大嘅，有好多賽車機啊、射擊機啊、氣剪球嘅公仔咁樣啦。好多機咧要1蚊至2個半美金嘅，睇你玩邊隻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啦，船上邊有幾部 vending machine 販賣機，咁可以俾你買下啲日用品啊食。呢啲機仔就24小時運作嘅，咁至少可以俾你解決咗啲資金啦。呢個就係青少年中心啦，12至17歲嘅朋友仔先可以用嘅啫，沙咀啊！但我哋搭啲水嘅時候就開咗學啦，所以冇乜後生仔，就冇乜人用啦個地方。但係你可以想象到啦，到時放假嘅時候咧，呢度一定爆晒。